大家好，有我 Pro 76嘅小室啦。咁嗱喺我哋 studio 咧，我老實講就真係未試過開呢一個 AK 嘅 DAP 嘅箱啊。咁今次咧一嚟就兩個嘅旗艦產品係 SP3000M 同埋 SP3000M 嘅白銅版啊，新速速嚟到我哋呢度，啱啱咧就淨係開咗膠紙啫。咁所以咧同大家咧就做個開箱儀式，之後先再同大家咧慢慢評測下呢部機啊。黑色嘅一個 logo 嘅咧就會係 SP3000M 嘅一個標準版啦。另外咧見到有銀色線呢一個咧就係3000M 嘅一個白銅版。咁白銅版咧價格上面咧就會貴好多啊。咁亦都係因為嗰個機箱咧有唔同嘅關係啊，咁所以咧做工同埋咧呢一個嘅音色咧都會有所分別嘅。咁而家咧我就先同大家開咗呢一個 SP3000M 嚟睇睇個外觀究竟係點，同埋咧佢配套入邊有啲咩先啦，係咪？AK 嘅 logo 就喺度啦，咁跟住之後咧就 SP3000M 嘅字樣就喺度嘅。咁咧因為咧佢係黑色嘅紙套啦，咁所以咧啲字咧基本上都幾難睇嘅，不如直接開嚟睇睇啦，好嘛？哇，一個非常之尊貴嘅木箱啊！兩邊咧其實係會有張膠紙咧就封住咗嘅，咁所以咧而家咧基本上咧係一個好實淨嘅狀態嚟嘅。開咗之後咧，我哋就會見到啦，一邊咧就會係呢一部 SP3000M 嘅本體啦，一邊咧就會係有一個嘅紙箱仔、紙盒仔，咁入邊裝住啲咩咧？我哋不如先睇個紙盒仔先。紙盒仔呢度咧就會有一個嘅皮套嘅，咁係一個灰色嘅皮套啊。咁見到佢入邊咧就會有一張保養嘅一啲說明書啦。咁啊入邊咧就會有一個簡單嘅教學咧，就教大家點樣去開機啊之類咁嘅東西嘅。咁跟住咧呢個信封又係咩嚟咧？冇錯啦，咁咧就會有幾張唔同嘅 screen protect 啦。另外咧就會有一啲嘅brochure 咁嘅東西嘅。好啦，咁跟住落嚟咧就係 SP3000M 嘅本體啦。嗱，見佢咧就用一個膠袋封住嘅。嗱，嗰部3000M 咧，就而家有張貼紙啦。咁啊摸上手咧，其實咧啲輪廓啊、啲邊咧，全部都係一個非常之直嘅直角嚟啊！咁咧，而且咧隻角落頭呢啲位置咧，仲要係界手添嘅。咁應該咧係想話俾大家聽咧，佢哋嗰啲工藝咧個切割係非常精緻啊，咁啊同埋嗰啲做工非常之工整嘅。咁所以先有個咁樣嘅做法啊。咁而家咧就開一開個 screen protect 出嚟先，咁係一個好平滑嘅表面，咁啊底面咧都見佢係一個玻璃設計嚟嘅。咁咧見到咧機上方咧就會有一個 power 掣，咁另外咧就會有一個4.4mm 嘅平衡頭啦，同埋呢個3.5mm 嘅平衡頭輸出嘅。咁側邊呢度咧就會有3粒嘅按鈕咧，就係我嚟操控翻一啲嘅播放啊之類嘅功能啦。另外呢一粒好有呢個 AK Signature 嘅一個 volume 掣，咁啊亦都咧就係放翻喺呢一個嘅機身嘅右邊位置啊。機底部分咧就會有一個 Type C 啦，同埋咧就有一個嘅SD 卡嘅插口位。本體就係咁多啦。咁跟住後邊仲有啲咩咧？呢度有張卡，就有一張 SD 卡槽嘅一個陳冚啊。最低呢度咧就會有一條 USB-C 線啦。咁啊有一條咧就 USB-C to C 嘅一條線啊，方便咧大家咧就做翻呢一個 USB-DAC 同埋咧充電之用啊。咁啊比起一般我哋平時見到嘅 USB-C 線咧就會比較粗嘅。基本上咧呢一個 AK 嘅 SP3000M 咧入邊嘅內臟嘢就係咁多啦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好啦，嗱啱啱咧就開埋部 SP3000M 嘅白銅版喺度啦。SP3000M 同埋呢個白銅版，咁啊兩部機咧，其實咧喺外國咧，基本上咧3000M 就已經喺年尾推出咗㗎啦。咁但係咧就白銅版就啱啱先出現嘅。咁今次香港嘅代理 OTG 非常之貼心地咧，一次過就推出晒兩部機俾大家，一次過咧就可以試到兩部機嘅分別。咁等大家咧唔使咧就買完一部又心思思想買另外一部啊嘛，係咪？咁而小室咧亦都會咧將呢兩部機咧就做個深入嘅評測，究竟我自己又會中白銅版多啲啊，定係標準版多啲咧？記得留意我哋 YouTube channel 啦。